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總分提斯。OK，我哋今日嚟講一講嗰個16歲嗰個細路女被殺嗰個情況啦。我睇過男着嗰個男仔嘅係咪？嗰個細路哥咧係咪？其實佢有咩特徵啊？有一個好明顯嘅特徵，我成日都會見到嘅。我成日都會注意嗰啲被謀殺啦或者殺人嗰啲咁樣嘅情況啦。我睇呢個細路哥嘅特徵咧係咪？就係咁樣樣嘅。佢嗰個呢個鼻梁咧，佢算高噶啦，佢算高啊。鼻梁高嘅人咧，係咪？佢屬於做嘢好有信心嘅人嚟嘅。咁佢呢度咧，佢就露骨嘅。呢個位咧，佢就侮辱嘅，就係露骨嘅。咁呢種就係臭脾氣咯。我哋講叫做臭脾氣啦。跟住咧，佢比較，我睇佢比較尖型嘅。尖型嚟講咧，佢就屬於做策劃諗計即係度橋嗰種咁嘅天分嘅，有呢種咁嘅特徵咯。咁佢耳仔咧係咪有少少反曲？咁呢個我就唔係好明顯啦，因為睇到佢嘅相唔係好明顯嘅。如果佢有少少反嘅咧，係咪叫做呢種好勝啦？最大嘅仲有兩個特徵係咩嘢？就係嗰隻嘴薄。呢個嘴薄，呢個嘴薄嚟講，我哋叫做薄情啦，薄情。薄情咯，即係佢做嘢都會好痕，有時講嘢都會好痕啊！呢個薄情啦，所以呢個嘴唇薄咁就叫薄情。咁最有特徵嘅係咪係嗰隻眼？嗰隻眼我哋叫做三白眼。三白眼係點睇咧？我哋講一時你哋注意小心呢種三白眼啊！三白眼佢有咩特徵咧？即係講佢隻眼珠係咪？即係講我哋黑嗰個位係咪？佢比較上嘅，所以佢會三白眼，即係講佢左邊、右邊、下邊咧係睇到白色嘅，所以佢嘅眼珠黑色嘅咪係最上邊嘅。我睇到佢好明顯嗰啲三白眼好緊要，所以佢嘅眼珠上邊一黑嘅咧就係屬於比較高嘅，所以佢左邊、右邊、下邊咧就睇到露白嘅，嗰啲叫做三白眼。所以三白眼嘅人咧比較做嘢咧就係屬於不擇手段啊！我睇好多殺人犯啊都有呢個眼，呢個都係真係我睇好多嘅。所以如果係我哋咁講咧，呢種人叫做，如果佢想做一樣嘢啦，佢想得到一樣嘢，佢會不擇手段。佢要不擇手段，呢種眼就會你哋去注意呢種咁嘅眼嘅人。所以我見過細路哥嘅唔多，都係有嘅，但係唔多啦。呢種人唔多啦。咁就因為如果眼係咪，我哋表示眼，如果眼珠黑係咪？好似你睇 BB 眼啊，BB 眼佢隻眼係咪比較黑嘅？比較嗰個黑點比較大粒啲係咪？你睇 BB 眼，但係嗰啲就係善良啊，所以佢嘅眼珠越細咧，佢就越狠毒啊！你記得越狠毒，所以三白眼就會做出呢啲咁衝動嘅嘢。所以如果你睇嗰啲外國啊，如果你去外國，如果你睇外國啦，如果啲戰爭啲國家啦係咪？你睇嗰啲細路哥係咪？多數都有三白眼嘅，因為呢種三白眼嚟講係咪？我哋計都係講。佢好謹慎啊！佢好謹慎，一時啲國家佢戰連嘛，戰連嘅國家係咪？所以佢哋啲眼啊，啲細路哥咁嘅眼神係咪？你哋注意啊！夜晚都冇出街，因為嗰個地方唔係好太平啊。所以我哋咁樣睇法啦。所以我今日分享俾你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明白點樣睇一個人啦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覺得好咧，俾個 like 我，或者打個1字，大家互動啊。因為今日有個客仔佢俾我睇到呢張相，我就分享俾佢聽咯。我做咩咁蒙嘅？佢講唔知係咪記者中印度影到呢張相，但好似睇而家都網上都冇咩公佈我分享俾你哋聽下次見。如果你覺得好啊，俾個 like 我，或者打個1字，大家互動下，下邊嗰度打啲 comment 啦。